金普太子爺佢甘願呢，用自己嘅尊嚴呢嚟到守護我嘅自尊心呢，係好令人感動㗎。我亦都相信，如果唔係上帝喺佢裏邊心，佢喺佢心裏邊作感動嘅工作，即係動工啦，希望佢幫我啦咁樣，佢都好難，我諗冇人可以做到，我都做唔到啦。當眾俾人冚，盡大人大隻，你叫小朋友都唔會願意俾人喺40幾人面前俾人冚一巴咁樣，係咪啊？但係呢，話說回來喎，咁多少少呢，金普太子爺都會因為折服於我嗰個人格魅力咯，咁所以佢願意咁樣去守護我呢個高自尊，俾我呢個高自尊嘅加冕咁樣。但係呢，我哋嘅創造我哋嘅上帝啊，佢愛我哋呢，真係唔係因為我哋有啲咩能力啊、才幹啊、外表啊、有咩魅力啊咁樣，佢完全係因為佢係創造我哋嘅父親咯。咁佢唔想佢創造咗我哋係佢嘅仔女嘛，創造咗我哋，但係我哋犯罪，本來佢呢就係話要我哋死嘅，因為罪嘅工價就係死嘛。但佢又唔想我哋就咁死啊，因為即係唔捨得啊嘛，因為我哋係佢嘅仔女嘛，同埋係永死喎，永遠滅亡喎。於是呢，佢就唯有差佢嘅獨生兒子耶穌基督，佢又係神又係人，佢降生到呢個世界上呢，就係為咗頂包我哋嘅罪，作為贖罪祭。咁樣呢，我哋就唔使永遠死亡啦。上帝講嘅説話有算數啦，有講過，佢講過係要算數㗎嘛。咁有呢個折中方法，就係耶穌基督為我哋贖罪，又解決咗啦。因為聖經係咁講嘅，因為罪的工價乃是死，唯有神的恩賜在我們的主基督耶穌裏乃是永生。羅馬書6章23節。